自己搞掂先。兩邊膊頭嘅位置，係千祈唔好俾自己縮起咗。係咁我哋要佢放鬆翻，係舉翻隻手啦。咁係呢隻手其實唔關事嘅，對手係廢嘅。係通常咧就係去俾你去 OK 有個 picture，我哋跟住做啲乜嘢？呢件時候你要夾埋個肩胛骨，用中背呢兩個肌肉咧，將自己個成個胸腔拉翻回來。係啦，咁佢哋就向內啦，呢度係向內嘅啦。咁你隻手咧就好似俾佢錯後咗，成個膊頭都俾佢拉後咗。係第二個動作咧，你將成個背脊都壓落。咁佢仲要壓落嚟嘅時候咧，我唔會俾呢度凹下去。我壓落嚟嘅時候咧，其實用喺下背呢啲位置嘅肌肉啊，將自己沉低咗個膊頭，沉低個膊頭。係啦，當你呢啲位會用翻力嘅時候咧，咁你成個肩胛骨咧就向下壓咗落嚟呢一下。記唔記到？壓落嚟。第三個動作咧，成個膊頭本來係向前旋咗，呢個位向前旋咗，可以成件事擰翻去落，擰翻去落。咁三個動作加埋咧就係夾壓下，再向前旋。時呢度唔會甩㗎。係。1、2、3。咁你谷實咗，唔好俾自己呢一度凹得太緊要。咁你谷實個腹。係。